大家睇住啦，呢個咧就係網上好火爆嘅生蠔嘅新食法，又唔使油炸，又唔使烤，原汁原味，仲好食過出邊燒烤檔嘅。屋企老公中意食嘅話咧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揀生蠔都係有學問嘅，我哋要揀啲殼比較厚啲，攞喺手度咧相對重啲嘅，講明咧佢比較肥，水分足，而且夠新鮮。啲生蠔開好之後咧，記得學我咁樣洗一洗佢啦。加翻一殼鹽同埋少少生粉，用手咧輕輕咁幫佢揸兩揸。生粉可以將表面嗰啲黏嘢同埋邋遢嘢咧洗翻出嚟嘅。咁樣洗個生蠔咧乾淨啲，食起身咧都放心好多。下邊呢一步咧就好關鍵啦，大家要認真睇住啦。我哋喺鑊入邊加翻多啲水，再加殼鹽入去，等啲水滾咗之後咧即刻關火，然後就可以將啲生蠔擺入去浸翻佢5分鐘左右。利用嗰啲熱水嘅餘溫咧，將啲生蠔淥熟佢。呢個咧就係啲生蠔食起身口感咁嫩滑嘅關鍵啦。趁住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嚟整一個靈魂嘅醬汁先啦。呢個生蠔好唔好食咧，靠晒佢噶啦。啲蒜豆咧，我哋拍一拍佢先，再將佢剁蓉。啲辣椒咧，將佢切成一圈圈仔。蔥同埋芫茜咧，都將佢切成細粒。跟住我哋淋啲熱油落去，爆啲香味出嚟。調味咧就加翻少少生抽、少許蠔油、少少魚露。再加一殼啱啱煮生蠔嗰啲清湯，用殼咧將佢攪勻。我每日咧都會分享一啲煮餸嘅小技巧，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嘅，以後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揾得翻嘅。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將啲淥好嘅生蠔咧撈翻出嚟。我哋呢度咧千祈唔好浸太耐啦，如果唔係啲生蠔肉質老咗咧就冇咁好食噶啦。再將啱先調好嘅醬汁咧淋喺啲生蠔上邊，喺上邊再灑翻啲芫茜葱點綴一下，再爆翻啲熱油咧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咁樣整出嚟嘅白灼生蠔咧，啲口感嫩到不得了，啲味道咧又鮮甜，一啲腥味都冇嘅。學識嘅朋友仔咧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